Welcome back to This One MBA。咁咧，今日最主要我就係答翻有啲觀眾睇完 Part 1 to Part 2嘅片之後咧，就問一啲問題。咁雖然我唔係 tax advisor，但係咧我就好喜歡去睇下可以做到啲咩去幫人嘅。咁所以就我今日就揾住一啲都係喺 gov.uk 嘅資料啦，加上我自己讀緊 IFA， 係一個英國持牌嘅財務顧問嘅 qualification， 咁亦都要學 taxation、pension 嗰啲資料嘅。咁所以咧我就今日去製作呢條片，除咗去解答觀眾嘅問題之外咧，亦都會分享更加多關於 IHT tax allowance， 甚至乎係涉及到一啲capital gain tax 嘅資料，同埋 IHT 嘅一啲陷阱啊，所以咧留心睇啦。Alright, a disclaimer, I'm not a tax advisor. 今日所有分享嘅資料都係 educational purpose， 而咧記住啦，tax laws are very complex, OK？ 咁今日分享嘅資訊咧係 as of 2026年嘅5月。咁記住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如果你需要一個 personalized advice， 你係一定要同一個 tax advisor 或者 qualified accountant 去分享。今日分享嘅資料咧，我全部都會擺喺 video description， 你係可以自己揾翻嗰啲 gov.uk 嘅資料去再了解更加多啊。OK， 第一個問題，有觀眾問我有好多個 ties 喎，但係咧我唔打算喺英國養老啦。我咧攞完永居啊，攞埋 BC 啊，我10年內我就走噶啦。咁我仲係咪英國稅務居民啊？嗱，首先你記住，如果你有睇 Part 1嗰條片嘅話咧，基本上我諗你應該知道個答案噶啦。HMRC 咧係唔係睇你嘅 intention？No， 佢點樣去睇你係咪稅務居民啊？就係用個 statutory residence test， 係咪啊？咁所以咧，基本上每一個 tax year 裏邊咧，佢都會 HMRC 都會好獨立咁樣去睇你嗰一年嘅情況。如果你嘅 ties 多，而你住嘅日數超過咗佢嗰個 limits 嘅，佢咪就已經計你係稅務居民咯，得唔得啊 ？OK， 咁你都要記住啦，嗰一年計咗稅務居民。而如果喺20年嘅 tax year 裏邊，你有10年都中咗係稅務居民嘅，咁基本上你全球嘅資產都會係計入喺英國嘅 IHT 嗰個範圍裏邊嚇。就算你離開咗英國，都留意翻有條尾會跟住你。詳細情況咧睇翻 Part 1嗰條片。好啦 ，Question number 2， 咁有觀眾又話啦，我攞咗 BC 之後咧住多幾年。我就諗住翻香港啦，叫做咩回流啊，係咪啊？咁咧就喺香港再買翻物業。咁我想問啦，係咪要交英國遺產稅啊？甚至係 capital gain tax？ 咁我相信呢個觀眾係問，如果第時喺香港賣翻物業啊，係咪啊？即係 suppose 英國係繼續有一層物業，翻到香港之後再買多一個物業 ，but maybe in the future 可能個香港嘅物業會賣翻出去。咁就會有 capital gain tax 咁嘅意思啦，我相信係咁樣。嗱，咁我解釋翻先，其實呢度係涉及兩個稅嘅，一個咧就係 IHT 遺產稅，一個就係 capital gain tax 係啦 CGT。咁其實係兩個唔同嘅稅嚟㗎，係咪？簡單啲講，都係唔同嘅時間發生，係咪啊？一個咧就係死嘅稅嚇，一個咧就係你仲喺呢個世界，只不過係賣出自己嘅一啲 assets 而 trigger 到嘅 capital gain tax。OK， 當然啦，都有 tax allowance 嘅。咁詳細自己上翻 gov.uk search 翻 capital gain tax allowance 咁樣嘅事啦。咁但係簡單嚟講咧 ，CGT 個稅咧 for basic tax rate 嘅人咧係 18%， 而如果你本身嗰個 income tax 嗰個 tax rate 係 higher 嘅話，就 24%。咁嗱，記住啦，喺香港咧同英國其實有啲 tax treaty 㗎，所以咧如果你真係喺香港賣出咗一個物業，而有嗰個 capital gain tax 嘅話咧，你係可以向HMRC 咧佢有一個 foreign tax credit relief 你就係可以去同翻 HMRC 去 claim 翻嘅。咁當然啦，呢啲嘢詳細你要同翻個 accountant 去講啦。總之記住 capital gain tax 還 capital gain tax，IHT 還 IHT。好啦，喺度繼續答
嚟緊嗰另外2條問題之前咧，如果你覺得我嘅分享對你有幫助嘅話咧，請你俾個 like 我。咁因為你一 like 咧，其實YouTube 係會派條片俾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嘅，所以你一個 like 已經係幫到人 ，OK？ 你都係 subscribe 你嘅 channel 或者係 share 俾你嘅朋友。我咧其實都會係除咗講 taxation 啊 pension 我要講好多一啲行內見到嘅事情啦始終我喺行內做緊啦，咁都會分享俾大家聽下嘅。好啦 ，question number 3， 如果我唔入 BC 唔做英國籍，淨係攞永居，係咪可以避過遺產稅？我諗呢個問題咧就都唔係一個人問嘅，好多人問嘅，就係梗係唔得啦，係咪？記唔記得我上邊答嘅嘢啊？就算你係攞 BC 又好 ，ILR 又好，甚至 BNO Visa 又好，係咪啊？HMRC 係計乜嘢？依家佢唔係計你國籍啊嘛，佢係計你住嘅日數同埋你嘅 ties。係咪啊 ？SRT Statutory Residence Test 去計你係咪嗰一年嘅稅務居民啊嘛，所以基本上咧同你個國籍係一啲關係都冇噶。OK， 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咁其實咧就係我將問題4、問題5堆埋一齊，所以變咗做一個答案嘅嚇。咁當然啦，呢個問題係最實在嘅，好多觀眾都話好似點樣都避唔過喎，個 IHT 係咪真係冇得搞啊？作為一個香港嘅移民，最緊要係做啲乜嘢啊？咁首先咧，我想好直接咁樣去答翻你嗰種感覺走唔甩咧，係完全明白㗎嚇。特別香港冇 IHT 呢一樣嘢，仲有啲稅，好多稅都香港係冇嘅嚇。咁我想講嘅係咩咧？雖然有啲嘢我哋避唔到，但係你係可以 make well plan within it， 係咪啊？而個 first step of planning 就係 understanding 你自己嘅 situation， 你自己嘅情況。簡單啲，我俾個 example 咧，就好似你生活有啲嘢你係一定要買嘅，係咪啊？食物、水、衫，好多嘢你一定要買嘅嗰啲 household necessities，you can't avoid buying them， 係咪啊？咁但係你會點做？你成日都去揾啲 coupons、vouchers discount 係咪去 cut costs？咁你可以咁樣諗嘅 ，tax is the same way，we can't avoid it entirely， 但係我哋可以 make good use of 嗰啲 tax allowance， 得唔得？而首先咧就係要學啦。呢度同你分享啲資訊啦，其實我上次第1、2集都有講過嘅。呢個 inheritance tax 咧，個人嘅 new rate 班係有325,000。咁如果你咧將你嗰個 residential new rate 班係175,000 pounds 咧，去 combine 埋，然之後你係 pass on 俾你個 direct descendants， 咁就 total 一個人係有500,000 pounds 嘅 IHT allowance。咁即係一個 couple， 爸爸媽媽加埋咪1 mil 咯，啱唔啱啊？除咗呢一 part 之外咧，其實咧 HMRC 咧佢都會有一個叫做 annual exemption。咩意思咧？即係話你每一年其實最多可以俾出去3000磅，得唔得？如果假設你今年冇用到你3000磅，你係可以將呢個 allowance 加去下年，即係 total 6000磅可以俾出去。仲有一個叫做 small gifts 嘅 exemption， 咁咧呢個就冇限人數嘅我可以俾100個人都得，每個人咧最多係俾250 pounds 嘅，得唔得？另外啦，如果你啲仔女結婚啦就可以咧俾5,000 pounds。如果係啲 grandchildren 就 2,500 pounds。其他嘅人結婚，你亦都可以俾一個當係 gift。就 1,000 pounds 得唔得？另外啦，之前都有講過啦，如果係 civil partners 或者 couples 咧，佢哋互相俾assets 嗰啲咧就係冇 trigger 到咁嘅 IHT 嘅 calculation。另外捐去 charity 都係 exempt from IHT 嘅。咁如果你真係要俾我好想俾一嚿錢俾我個女喎我想俾50K 喎，咁點咧？有一樣嘢咧叫做 potentially exempt transfer， 我哋叫 PET。咁我相信好多人都聽過，就係話你俾咗呢嚿錢，
呢個錢係 exceed 咗嗰個£3,000 annual exemption 嘅話咧，咁你俾咗出嚟之後咧，make sure 你自己條命長久7年。I know it sounds ridiculous, isn't it？ 咁係啦，總之 HMRC 嘅計算方法就係你仲有7年命，過咗嗰7年命，咁唔會有 clawback，alright？ 但係如果你俾咗嚿錢出去，然之後喺0至7嗰段期間，即係 pass away 係啦，好唔好彩 pass away 咗嘅時候，佢就會跟翻呢個套嘅 percentage 去 clawback， 去計翻個 IHT 得唔得？最後一樣嘢非常非常緊要嗱，我知道好多人咧都話老咗咧就將間屋轉名轉俾啲仔女咁咪 pass on 啲 assets 咯，跟住仲繼續喺間屋入邊住咁咪 OK 咯。HMRC 嘅 definition 裏邊咧，呢一個係叫做 gift with reservation of benefit， 意思就即係話咩咧？意思即係話其實嗰個 property 係從來冇離開過你嘅 estate， 都仲係你嘅，所以其實係繼續計算喺 IHT 裏邊，得唔得？好啦，咁可以點做啊？嗱，其實如果你真係想解除呢個 gift with reservations of benefit， 你真係 pass on 咗你個一間屋轉咗名俾個仔女，第一你就真係要搬出去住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啦。或者第二個方法就係你繼續喺間屋住，不過你就要交租，交個租唔係就咁我俾10磅100磅個價係你定，唔係咁樣嘅，佢要跟翻個 market value， 你係要交租俾個新業主，即係你啲仔女，得唔得？真係有晒 transaction， 有晒 proof 唔可以現金交收，唔係咁樣做 ，OK？ 然之後個新業主係要將呢個 rental income 報翻上去 self assessment。係要報稅嘅，得唔得？咁你有咗呢啲 proof 咧 ，HMRC 就唔會覺得你俾咗個物業，跟住繼續就去 benefit from it 啦。嗱，不過其實講真嘅，仲有其他方法嘅，只不過因為我唔係 tax advisor，even I know。不過我呢個牌係唔可以俾 tax advice， 所以你自己嘅情況咧係要揾翻個 tax advisor 去講翻。嗱，老實講。我好明白嘅，個 tax system 係好 overwhelming， 係特別啦，香港冇咁多呢啲稅啦，你個即係個心情會好嬲點算好擔心好多感覺出晒嚟啦，加上咧 UK 都有好多問題好坦白講，係咪？Absolutely not a perfect place， 係咪？不過我想講嘅係 at least 我哋仲可以去學啦，努力啲去學啦，去 make well plan 啦，去計劃啦。首先去了解多啲呢個 system 啦 ，OK？ 我成日都講 system， 咁先至可以盡力保護到我哋愛嘅人啦，係咪啊？咁至少你知道條線喺邊先啦，唔使估下，唔使驚踩中一條你見唔到嘅線，跟住會冇咗嘅嘢。係你完全 plan 唔到因為把尺根本唔喺你隻手度，啱唔啱啊？係咪啊？所以我哋嚟英國嘅初心係咩？你要諗一諗下一場大火，將人哋成世建立嘅嘢燒晒，唔係淨係冇咗屋企人，連返去攞自己嘅嘢都限住時間，係咪啊？而係到今日冇人需要負責㗎喎，明唔明啊？所以諗下自己點解喺度 ，OK？ 無論你選擇留低定係選擇離開，好好地計劃一下。如果你選擇留低喺 UK 嘅，更加要計劃得好啲。等你咁辛苦建立嘅嗰啲錢、嗰啲 wealth 可以點樣去 pass on？ 點樣去盡力保護你嘅屋企人？呢啲亦都係我去分享呢啲片嘅原因。我分享呢啲片根本上對我個生意一啲幫助都冇，係咪啊？我只可以做 protection 同 mortgage 個牌。我講呢啲嘢根本上係對我自己冇幫助。但係我覺得每個人對緊要嘅嘢個 definition 都唔同。有啲人中意去食嘢、去玩、去旅行；有啲人中意扮靚、去 work out，中意乜都好唔緊要，令自己開心。而我令自己開心嘅方法就係做一啲更加有意義嘅嘢，
而唔係淨係 benefit 到我自己。我不嬲都係咁做 ，OK。好啦，anyways， 多謝你聽我講呢啲深嘅説話嚇，個心裏邊嘅説話。咁我希望今日個片係對你有幫助。咁我知道咧呢啲 information 其實好 complex 㗎。It's just like I'm sharing just a tip of the iceberg 嘅資料嚟嘅啫。其實下邊仲有好多，不過我唔可以喺呢度分享嚇。咁 anyways， 盡力啲去學，盡力啲繼續生活。唔開心嘅揾翻大家啱傾嘅人去傾下，支持下 ，support each other， 用盡你嘅方法去 support 你身邊嘅人，係咪啊？個 community 互相幫助一下，少啲 criticism， 多啲 encouragement， 咁做人先開心啲嚇。即係純粹個人分享啫嚇，冇任何意思嘅。All right， 咁如果係啦 ，anyways 啦，今日條片對你有幫助，記得 share 俾朋友啦嚇，記得俾個 like 我啦，記得 subscribe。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